BB Home Channel。Hello，小朋友，你好啊，我係 BB 熊啊，我而家同媽媽喺巴士站度等緊巴士，我哋一陣間要去超級市場度買嘢啊，巴士嚟啦！BB 熊，我哋搭巴士呢段時間，不如嚟睇下巴士個巴字係點樣寫㗎？呢一個就係巴士個巴字，都係小巴個巴字。個巴字其實我哋可以咁樣記㗎，佢個樣同巴士有啲似，上面就好似巴士嘅窗咁樣。下面就係我哋上車嘅門，小朋友喺度上咗車，跟住就去窗邊揾個位坐低。呢個就係巴士個巴字啦。得，媽媽，我哋到咗超級市場啦！呢度有好多嘢買啊！我哋要買啲乜嘢啊？我哋要買今晚食嘅晚餐同埋聽日嘅早餐，睇下先。嚟睇下啲魚啊，好新鮮嘅魚啊，好新鮮嘅魚啊！今晚食魚都好喎，貓先生唔該俾啲魚我哋啊！貓先生，我最近學緊中文字啊，可唔可以教我個魚字係點寫㗎？當然冇問題啦，呢個就係個魚字啦。個魚字其實有啲似一條游緊水嘅魚，下面係魚嘅尾巴，上面係魚嘅身體，好似一條喺水度游水嘅魚咁樣嘅。呢個就係個魚字啦。好，買到魚啦，仲要買啲菜先得。Hello，BB 熊，過嚟揀下啲菜啊！今日嘅菜好新鮮啊！我聽講你學緊中文字喎，不如我哋睇下個菜字係點寫啦。呢個就係好有營養嘅菜先生，佢同個菜字好似樣嘅，上面係菜葉，下邊係菜先生嘅身體，係個菜字啊！有魚有菜，我哋買埋早餐就得啦。新鮮出爐嘅麵包好香啊！我過嚟揀下咯。麵包師傅先生，點解你哋麵包整得咁好味嘅？其實要整好味嘅麵包，最緊要就係要將個包包實。芝士包要包實，紅豆包要包實，朱古力包要包實，就好似麵包個包字咁樣。呢個係個包字裏邊，如果擠咗紅豆嘅話，記住要上面下面都包實佢，包實佢，咁樣你就會記得呢一個係麵包個包字嚟咗咯。好啦，買完嘢，我哋俾錢就返屋企啦。小朋友，我今日行超級市場好開心啊！返屋企之前，我哋睇多次今日學咗嘅新字啊！呢個係咩字啊？係啦，就係個菜字，係有營養嘅菜先生啊！呢個係個菜字，呢個又係乜嘢字呢？麵包師傅叔叔教我哋，中間有紅豆就要攞麵包包實佢。呢個係麵包個包字啊！呢個又係乜嘢字啊？上面係身體，下邊係尾巴，
係咪一條游緊水嘅魚咧？呢個冇錯，就係個魚字啦。最後，你又記唔記得呢個字咧？上面係窗，下面係門，我哋喺度上車㗎。呢個係巴士個巴字啊！啊，巴士嚟啦！小朋友記得提爸爸媽媽要 like 同埋 subscribe BB Home Channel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